咁我哋揸咗大約45分鐘車啦，就嚟到太宰府啦。咁我哋而家都呢條街呢，就係條太宰府嘅步行街。今日星期一，唔算太多人啦。請大家 subscribe 訂閱是美德，最好撳埋個鐘仔，咁新片就可以搶先睇啦。一嚟到呢，我哋就買咗個雪糕食先。呢一間呢，喺個入口個站對面嘅，咁有個雪糕，呢個焦糖雪糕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喺度行呢條行人道啦。咁兩邊呢，都係啲鋪頭賣嘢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就行入去天滿宮啦。咁開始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石料居喺度。咁呢一條咧應該都係一啲參道嚟嘅。咁見到前邊啦，就係天滿宮，咁都有好多個有一個兩個廟居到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太宰府天滿宮嘅門口啦。便見到啦，又排晒隊就去摸呢隻神牛，見到個頭啦、角啦同埋頭咧，都係被人摸到金晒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行上呢一條紅色嘅橋，咁兩邊咧就係一個祠堂嚟嘅。咁見到啦，有一個祠堂。呢一度好多梅花，過咗橋之後啦，咁喺個前邊呢，就係天滿宮噶啦。而家咧喺呢個庭園嗰度啦，開滿咗咧桃花同埋梅花。咁而家見到眼前咧就係有一神牛啦。咁咧通常啲人咧都係會用手摸下佢，摸下個角。咁呢度有棵桃花啦。咁桃花底咧都有隻神牛。呢度見到呢一個魚池啊，見到一啲好大條嘅鯉魚啊，錦鯉。而家咧喺我眼前咧就係天滿宮啦。咁喺成個天滿宮咧都有好多呢啲大大細細嘅牛喺度嘅。而家咧見到呢度擺繪馬嘅地方咧，上邊咧有一棵好靚嘅桃花。點解嚟到天滿宮啦，都見到有貓仔？呢個貓仔仲要好乖添，頭先有個日本女士咧摸佢拍佢啦，佢都有俾反應去喵佢。
咁呢一條紅橋咧，就我哋頭先行入去天滿宮嗰度噶啦。咁我哋就兜咗個圈啦。咁而家咧就行完天滿宮，咁我哋就行翻出去嗰條參道，咁就去坐一陣飲杯嘢，咁就翻去福岡噶啦會。咁今晚我哋咧就會訂咗台去食一餐豐富嘅壽司。咁而家咧大約5點幾啦。咁好多鋪頭咧，其實都閂咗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嚟嘅咧，就要早少少。嚟到太宰府天滿宮，唔可以唔提，一定要嚟呢一間 Starbucks。呢一間 Starbucks 嘅設計咧，就係日本著名設計師用木嘅題材去設計呢一間 Starbucks 嘅。而家我就喺 Starbucks 嗰度坐低飲下嘢啦。呢間 Starbucks 頭先所講啦，係由日本出名嘅設計師設計，咁就成間 Starbucks 咧都係用一啲木嚟做裝飾嘅。咁啊坐完一陣，咁我哋之後咧就會揸翻車出翻去福岡嗰度，咁我哋就會食晚飯。咁喺太宰府揸車出翻去福岡咧，大約就半個鐘頭左右。咁今晚咧，我哋嘅壽司咧，咁我哋就係團年飯嚟嘅。咁我哋就喺間壽司店，呢間叫做喜成轉結啊。咁就喺博多車站行過嚟15分鐘嘅。咁首先一個前菜，呢個咧有個魚喺度，帶子應該。得嘛？呢個就係刺身啦，真雕。真雕。佢就試下呢一個真雕，咁佢就點翻少少呢一個。好大牙，好新鮮。呢一個咧就一個煙嘅刺身，好靚啊！哇，真係好勁煙味。咁我聞到咧嗰啲好香嘅煙味。咁我就乜都唔點，我就試一試先。好特別啊，個味道好得意，好味道。呢個咧一個椰菜花湯，好西式嘅。呢一個就係左後魚。咁我而家就試下呢個左後魚啦。好味道。咁不過咧，我決定咧就影呢條影片到呢度為止啦。咁我就專心食呢一餐飯。呢一間壽司店咧，我覺得係好好食嘅。咁如果大家離開福岡想食壽司，我會推薦呢一間。咁我哋今晚人均嘅消費啦，每人大約500蚊港紙左右。以食物嘅質素、餐廳嘅環境咧，我覺得性價比係高嘅。聽日旅行程咧，我哋就會去搭由布院之森去由布院。咁大家記得留意我之後嘅影片啊！咁好啦，呢條影片嚟到呢度差不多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